Hello，各位潘潘啊，多謝你收睇個頻道。今日咧我就會同屋企人咧就坐私家車咧就上珠海，揸一個港珠澳大橋嘅。聽講好似咧如果唔塞車嘅話咧，個零分鐘就會到噶啦。咁今次亦都係我第一次坐私家車上珠海啦。沿途咧我哋都會再拍喺橋上面嘅風景嘅。咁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一齊出發去珠海啦 ！Let's go！我哋而家就係入咗嗰條隧道去緊珠海啦，喺香港嗰邊出發，東涌嗰邊嗰條橋。咁其實今日一啲都唔塞車啊，星期六上晝，所以就好暢通，應該1個鐘都唔需要就去到啦。嚟到珠海飲茶，珠海灣1號。而家係星期六嘅下晝，暫時都唔係好多人。好啦，好快就食完，晏晝飲咗茶。頭先嗰兩幅相就係我哋點咗嘅點心啦。我哋 total 有5個人，其實都食咗都幾多嘢下。最好食都係嗰個瀨尿蝦餃，同埋嗰個蟹粉嗰個灌湯餃。幅相嗰度都睇到㗎啦。咁然之後食完飯呢，我哋就走咗出去出邊嘅餐廳，用到嗰個海灘嘅。酒樓個大堂有2層嘅，出邊就係望到海灘。呢度就係大廳啦，其中一個大廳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去咗一個好大嘅商場，叫做華發商都。咁佢裏邊基本上都有好多鋪頭，都深圳都有㗎啦。不過就比較大啲啦，同埋珠海區嚟講算係一個好好行嘅商場。同埋我哋之後仲去埋 Sam's， 即係一個山姆嗰度咧，係買嘢，就係返屋企嘅。咁我諗大家都聽過 Sam's 啦，買嘢就大件夾底啊。咁但係就要真係買起個好多啦。你見到我哋嘅車上面都有，淨係冬日都有成10幾件，有排食。晚飯呢，我哋就好早食，6點鐘都唔夠，就去咗呢另外一個商場叫做印象城，就係一間叫做後廚嘅順德菜。即係門口個餐牌，好似都幾多嘢食喎。順德菜，因為我
我哋比較早啊，6點鐘都未夠，所以就唔需要等位啊。好啦，等齊人先至開飯。我哋5個人叫咗6餸1湯，未嚟齊嘅。夠晒5個人食，尤其是嗰個叉燒好特別，好好食。個炸蝦仲可以食埋嗰個頭同埋嗰啲殼呢，成嚿食晒，好滋味啊！其實順德在香港都有得食，但係呢度都比較係抵啊！我哋叫咗咁多個餸都唔需要400蚊人仔。我哋好快就總結返啦，其實我哋7點零8點鐘食完飯就已經過關返去，亦都唔塞車，好快就返到去啦，唔使個半鐘。咁其實今日雖然個行程都幾充實啦，都去咗2-3個商場同埋去埋 Sam's 買嘢，咁但係其實 overall 都幾 relax 嘅。同埋真係冇深圳咁多人，所以如果係真係有攞咗個牌，又可以坐私家車上去嘅啦，都好 recommend 你哋大家呢，就一個 weekend 咁樣即日來回揸車上去珠海。咁好似嗰個隧道費都不是太貴啦，100零蚊一程，咁如果多人夾返其實都抵嘅。咁所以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去其他大陸嘅城市再同大家 share 啦。咁今次講到呢度啦，如果有機會嘅，就再可能帶大家去深圳啊，或者其他遠啲嘅中國大陸嘅地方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